全新嘅 Blink 500 Pro。喂 ，Hello， 我係探長啊！喂，假如你有睇過之前我呢條 channel 咧，曾經介紹過一套咪咧，就係 Saramonic 嘅 Blink 500。咁咧冇幾耐之前咧，點知佢而家出咗一部全新嘅 Blink 500 Pro。咁首先咧就講下咧，究竟 Pro 同埋唔 Pro 有咩基本嘅分別啦。Pro 咧就顧名思義真係 Pro 好多喎，咁唔 Pro 嗰支咧。嗱，今日試呢個 Saramonic 咧，就係一個好簡單構造，同埋係人都識用一個無線咪嘅系統嚟嘅。嗰個咧可以話係 plug and play 嘅，咁啊兩個 model 啦，一個咧就係插落個電話度嘅，插落 iPhone 或者 Android 度嘅。咁另外一個咧插落單反嗰度嘅，一邊咧就叫做 transmitter， 一邊就叫 receiver。插住個相機嗰個就叫 receiver。而家呢支咪咧係咪同埋 receiver 係一個混合體嚟嘅。咁你而家見到呢個毛毛咧就係一個 windshield 好 cute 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以前我哋做電影嗰啲收音咧，嗰隻咧即係成個咪笠住嗰條毛咧就叫 dead cat。咁但係呢粒咁細粒咧，死老鼠都大過佢喎。咁不如嘅煤炭屎鬼好冇？因為細粒到咁樣，咁好 cute 嘅。呢支咪咧話明係 Pro 咧，咁當然咧有好多改進嘅，比 Blink 500。嗱，講外觀先啦，呢個 transmitter 同埋咪咧就細咗好多。咁就算夾喺個衫嗰度咧，個壓力都唔係好大，即係唔會話哇跌晒落去啊咁樣掉晒落去啊。咁就算夾喺個領呢度咧，咁咧壓力都唔係好大。不過條領本身都挺挺地，而家冇咁靚。咁雖然我而家冇帶住 headphone 嚟 mon 咗聲，我點解話帶 headphone 嚟 mon 聲咧？嗱，之前嗰個咧即係太過簡單 plug and play 嘅關係咧，就完全係即係講個信字嘅啫，插咗落去。你信佢唔使有啲咩 adjustment 咧，佢都已經好聲好清楚。因為好多朋友咧都話佢好清楚喎，甚至乎有啲朋友話都靚聲喎，收貨喎咁樣。咁但係我即係試過啲好嘢㗎嘛以前。咁我上次嗰條片咧就講過。咁如果你話好冇聲咧，咁我相信就梗係唔夠一啲幾萬蚊嘅無線咪咁好聲㗎啦。咁但係咁嘅價錢咧，我就非常之滿意咯。同埋如果你一個 YouTuber 一個 Vlogger 嘅時候，呢個簡直係不二之選啊！我夠膽講係聲就麻麻地啦，即係唔係話特別好啦。不過咧方便咧就方便到不得了啊！上次嗰個 Blink 500，譬如今次咧呢個叫 Pro 咧，就可以用一個 headphone 插翻落個 receiver 嗰度，同時可以 mon 翻條聲。咁其實基本上無線咪應該有嘅，不過上次講嗰款咧就因為太方便，同埋一個唔係 Pro 嘅 version 咧，咁咧就所謂無痛 plug and play。你就咁望落個樣度咧，除咗細之外咧，重量都唔係太重。咁二來咧又多咗一個 windshield， 就係呢個煤炭屎鬼。咁咧就喺戶外嘅時候咧就可以防到風啦。咁佢裝同埋拆咧都好方便嘅。咁就係最擔心咧就係有啲人論論盡盡咧，就跌咗都唔知，因為所有嘢都好輕嘅。嗱，另外一樣嘢咧就好實用嘅。大家以前成日睇嗰啲笑片咧、西片咧，即係白頭神探嗰類咧，咁咧就成日咧都有講啲政要啊、重要嘅人物啦、VIP 啦上台演講嘅時候，或者演完講之後咧就要去廁所噶嘛，成日都講。如果咧冇人幫佢招呼佢去瞄咗支咪咧，咁正常咧都會照行嘅，因為有時做生engineer 嗰位朋友咧就冇閂到機咧，咁去到廁所佢同人哋講啲咩behind the scene 你都聽到晒㗎咯喎，即係譬如可能上台正氣凜然，落到台咧就話哇啲捐款咁流嘅，喂啲人咁少都夠膽俾嘅咁樣，即係一個慈善舞會咁樣。如果俾人聽到個主席講咗呢啲咁嘅説話，你諗下幾大鑊咧？咁於是乎咧呢套咪咧就有個好好嘅 function 咧，就有粒 mute 嘅掣啦，孭住個咪喺身嗰個咧，我隨時咧就撳咗佢。咁咧之後咧就我有私隱啦。我覺得最大改善咧都係呢個 transmitter 呢個咪。咁個咪咧就喺個頂部啦。咁隔離咧有個 input 就係俾你一個 line in 或者 mic in 嘅，即係話除咗用翻啲 built-in 嘅咪嘅時候咧，你仲可以插另外一支咪，就係同之前一樣啦，就變成一個 left 咪啦。咁又喺條頸度就睇唔到呢嚿嘢啦。咁呢啲功能都有晒嘅。咁仲有一個 input 咧就係一個 line input 嚟嘅。個 line input 有咩好處咧？假若
我去做一個 seminar，咁我手提電腦裏頭要出嘅聲咧，就可以直接受另外一個 channel 嘅 transmitter 嗰度，咁變咗咧所有咧都係嗰個講者自己去 arrange 翻幾時出聲，幾時出大細聲，就免除咗另一個 sound engineer 嘅溝通問題咧，就令到有時有聲，有時又冇聲。咁如果兩個都係由嗰位講者控制咧，就即係一個 channel 用呢支咪，另外一個 channel 咧就用一個 line input， 咁咪非常正先。以前我喺呢邊 transmitter 呢支咪，我係見唔到嗰支咪有冇聲嘅，我唔知有冇聲入咗嚟嘅。咁但係而家呢個咪咧，個 display 真係用到盡，仲有埋一個 indicator， 即係好似 waveform 咁，但係佢就唔係 waveform 嚟嘅，係一個大細聲一條 timeline， 你係見到佢有 input 有 signal 入去嘅時候，咁同埋個 signal 咧有個特別嘅 signature 啦，譬如你拍手掌，咁佢就會有個 pulse 咁樣，咁你就知道你確保係收緊你而家呢支咪收緊嘅聲啦。之前都好少見到有呢個咁嘅設計，因為而家好多攝影師、好多 vlogger 都係要喂點先，即係用咪嗰位朋友咧就可以唔使依賴另外一個收音嗰邊咧，就話俾佢聽有冇 signal， 咁自己咧都可以 judge 到啦。尤其是我呢啲單人嘅一啲vlogger 咧，你就可以自己控制到晒，自己睇到晒兩個 channel 可以同一時間用一個 receiver 嘅時候咧。嗰個 receiver 咧有一個新嘅之前冇嘅功能咧，就可以 switch 佢 mono 或者 stereo， 就即係話咧，如果兩支咪同時用嘅時候咧，佢就可以 pan 咗一左一右。咁假若 mono 嘅時候咧，咁佢兩支咪咧都係 mono pan 喺中間嘅。一撳個 setting 嘅時候咧，就有個 version 個 firmware 會話俾你聽啦，即係佢當時係咩 version， 咁你可以隨時 update 到嘅。Restore default 啦，即係話你撳到亂晒坑咧，你即係重新接手嘅話咧，即係之前可能借咗俾人用，咁你可以一切歸零啦。咁有選擇 language 啦，咁啊 mute key 嘅 enable 同埋 disable 啦，即係 mute 咗嗰 mute 嗰粒掣咧，好容易當你用得未熟嘅時候咧，就會撳咗都唔知揦嘢。雖然佢係 indicate， 但係會令到你有 panic 啦。咁所以咧就開頭我建議咧，大家咧就 disable 咗呢個功能。個 backlight 嘅 mode 咧就係話咧光殘殘呢啲字咧，當你做緊嘢嘅時候咧，你想去刪咗佢噶嘛，咁咧可以校時間掣啦，10秒起啦，至到1分鐘都得嘅，咁就會自動刪咗噶啦。當你用緊嘅時候，如果你想用一個 left mic 嘅 input 或者用一個 line in 嘅 input， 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如果有個 device 同埋你兩個一齊用嘅時候咧，咁就可以揀 input 個 level 係咪啊，抑或係 line in。咁變咗咧，嗰個可塑性更加大啊！仲有個 mic gain 啦，個 mic gain 就係因人而異啦。有啲人大聲啲，你係撳細聲啲咯。咁譬如好大聲嗰啲人，你撳到4，或者一個好細聲嘅斯文嘅少女，咁你撳到6咁樣，即係如此類推咧，就要 balance 翻兩個人嘅大細聲嘅。仲有樣嘢唔可以唔講咧，就係出去做嘢咧，我要揾一啲我唔知喺邊度嚟嘅袋啦，啲袋可能以前買人一個露營用品罐頭刀咁樣，佢送一個袋俾你裝住，又或者用完嘅時候咧留翻個袋咧，我就選擇咗用嗰個袋咧，用嚟裝我套無線咪嘅。咁假如你擺埋咗，你好似有好多類似呢啲袋咧，當你要揾翻你個無線咪嘅時候咧，你就要揾餐懵啦。你驚佢擺落個袋度啷下啷下磨到花晒，甚至乎熬壞咗咧。咁我甚至乎咧，我用咗一個紙筒要嚟擺我之前嗰度無線咪嘅，都非常之好嘅，非常之吸震嘅。但係唔係咁啱有個紙筒啱你擺你套咪㗎嘛。咁如果大家真係覺得好懊惱啊，要用一個袋啊，又啲袋又冇 indicate 佢係裝咪啊，抑或裝無線咪啊，抑或裝個閃光燈，今時今日有呢個，呢個真係唔講得笑。即係你普通咧就以為呢個係一個普通嘅 case 啦，其實佢除咗呢個 case 寫到明係呢套無線咪。裡面有啲 receiver 或者 transmitter 寫到明之外咧，你見到咧呢度仲有個 USB-C 嘅 input， 就係俾你要嚟 charge 嘅。咁佢唔係一個普通插落去 charge 呢個盒咁簡單。大家睇下呢個盒咧，佢已經有一個叉電嘅功能㗎啦。咁咧呢個背後有啲 socket 要嚟接觸呢個咪嘅，一擺落去咧，你就見到佢有個 charge 嘅狀態嘅。呢個盒裡面咧，就係應該有電池，就要嚟養住呢幾個 pack 嘅。呢幾個 pack 咧一擺落去咧，佢就有個 charge 緊嘅一個 indicator， 即係話咧你出到去做嘢嘅時候，只要你擺喺呢個盒度咧，佢就保持到最佳狀態、最滿電。當你拎出嚟用嘅時候咧，佢得到最佳嘅表現咯。
我覺得呢個非常之貼心嘅，一個 USB 再 charge 3個 device 咧，佢嘅時間咧一定長過單對單嘅。咁如果你好趕時間嘅話咧，你就可以咧用翻本身呢個咪或者呢個 receiver 嗰個 micro USB 咧個別插電，咁就好快插晒嘅。咁啊，如果你 overnight 嘅話咧，你就可以隨時 stand by 擺落呢個 pack 度，咁咧就冚埋佢，就插呢個 USB-C，ever ready， 隨時拎出去用嘅時候咧就有最佳嘅狀態。嗱，咁有兩款嘅，一款咧就孤獨 L， 就單對單啦，即係平時我都唔會揾嘉賓一齊傾偈噶啦，咁咧我就單對單，就係一個 receiver 一個 transmitter， 就係 TX 同埋 RX。咁嗱呢個咧好方便啊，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咧，兩個 TX 一個 RX， 除咗兩個人一齊可以拍一個傾偈之外咧，仲係可以一個要嚟講嘢，一個要嚟擺一個 laptop， 咁好多可塑性好唔同嘅。對我嚟講咧，即係上次嗰套我已經幾滿意㗎啦。咁但係今次咧，我而家第一次用，咁咧大家而家見到呢條聲咧 ，all the way 都係用緊呢個咪嘅聲嘅。咁不過咧呢度咧喺室內比較靜啲咧，咁其實好容易會令到你覺得套咪好聲同埋好穩陣同埋好清楚嘅。咁咧真正嘅考驗咧就係出街試啦。OK 嗱，睇一陣間出街條片咧，大家再判斷呢支咪係咪好啱你啊！我除個口罩先。咁咧嗱，呢個地方試咪咧就非常之好嘅。點解咧？因為下面泳池咧就有教練喺度教緊游水，咁上面咧呢度有幾條 flyover 咧，就係啲車嘭嘭聲，同埋啱啱落完雨咧，嗰啲水渠咧嗰啲聲都好嘈嘅。我而家就試下，我再走遠多20米，咁睇下個效果點樣咯。嗱，咁我而家同時咧亦都開着咗部 iPhone 咧，就喺度拍緊個距離有幾遠嘅，因為你就咁望個鏡頭咧，未必有 idea， 因為一個直去嘅角度咧，你見到放大縮細嘅啫。咁但係咧，我更加立體地咧，而家用部 iPhone 咧，就影低我嗰個行個路有幾遠。嗱，而家你見到我喺個山邊嗰度啦，有嚿石，有個 graffiti 嗰度咁遠咧。嗱，咁我家陣咧就喺40米以外最遠嘅地方，就咧行過去。而家咧就用咗一支 left mic。咁咧就行過去，就大家可以收到最遠嘅地方同最近嘅地方，究竟佢穩唔穩定咧？會唔會有啲雜訊啊？咁我都係翻到去剪片我先知嘅。咁呢度危機四伏㗎，一陣間因為呢度好跣嘅，咁啊要好小心啦。咁過埋呢度，嗱呢度就係頭先個 checkpoint 咧，就係喺個欄杆上面就係 flyover， 大家聽唔聽到啲 noise？嗱，好大車經過啱啱。OK， 好，咁繼續。咁而家翻去個原位咧，咁當然越近就個干擾越少啦，越安全啦。咁所以成個過程咧，都俾大家睇晒。我由40米以外翻去個鏡頭前面。OK， 試咗咁樣。嗱，究竟呢支咪咧，即係出到嚟個表現點咧？即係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啦，即係可能留言俾我，又或者你自己都有判斷呢支咪買唔買得過㗎啦。